大家好啊！注意萬寶出沒，東北呢個地方咧天寒地凍，咁呢度咧有個菜式咧就好出名、好受歡迎嘅。咁佢係東北10大經典名菜之一，就係鐵鍋燉大鵝。咁佢咧就味道好香濃啦，好啱呢個餸飯啊、麵啊咁樣。食完呢個胃都暖晒，同埋食個過程呢就由頭暖到落腳喎。咁食完呢就暖粒粒，唔怕凍噶啦。咁我呢就訂咗呢個餐 ，Let's go！ 你嘅訂閱同點讚係俾我最好嘅鼓勵。呢個餐廳有3個分店，咁個雙人餐呢係周1至周5。中午11點至2點行使嘅，可以喺6款鐵鍋入邊咧揀1款。平時我見到咧係70幾80蚊㗎，今日好好彩啊，俾我用63蚊搶到啊！喺羅湖口岸搭綠色嘅1號線，10個站咧就去到車公廟站，然後咧喺 F 出口嗰度行出去，直行去到路口咧就轉右。跟住去到下一個路口咧，就轉左過對面馬路。呢度沿途咧好多嘢食啊，食完嘢先介紹。再到下一個路口咧，又轉右嚟到餐廳啦。全程行咗2分鐘。好多紅燈籠啊，大紅燈籠高高掛，入到嚟嗰啲顏色咧，就令我已經覺得係好溫暖嘅啦。呢度咧就有2層嘅，上去樓上望下先，位置就比較少喎。咁都係落返去樓下，呢度就寬敞啲。呢個係陶鍋，擺隻手上去咧，仍然覺得暖嘅。咁店員咧就會擺一個鐵鍋上去，好大個㗎，睇下。跟住呢一鍋唔知咩嘢嚟嘅咧？因為我又未去過東北，又未食過東北菜，我係零認識嘅。對於我嚟講呢係好新鮮感啊！哇，好大煲啊！幾十蚊雙人餐，份量咁多喎。呢個係榨菜啊，好少前菜係榨菜嘅喎。跟住店員呢就冚上一個大鍋蓋，咁真係未食得啦，要等一陣。我揀咗玉米餅，呢嚿呢就係粉團，坐喺度呢真係覺得好暖啊！哦，原來呢度呢係個明火嚟嘅，所以坐喺度呢連對腳都暖埋，真係由頭暖到落腳啊！已經過咗一段時間啦，係咪要自己打開嚟食呢？左諗右諗，有啲疑惑，不如問下店員啦。謝謝，煮好了，你要打開。要20分鐘。哦，還沒到時間。好好，謝謝。再等一會兒。好。原來未煮好，要等，就要等多20分鐘。喺東北就算零下10幾20度，凍到僵晒，一入嚟咁樣坐20幾分鐘啊，都暖晒啦。又嚟多樣嘢，嗱，呢度好認真㗎，真係有個計時器㗎。哇！終於打開蓋啦，跟住阿姐呢就將所有嘅嘢車晒落個鍋度。之前呢，阿姐將嗰個小米嗰個粉團呢分開一嚿嚿呢，黐咗落個鐵鍋邊嗰度，而家已經烤好啦。這就像我送給你的。哦，不要。不是我的套餐裡面有米飯的。沒有。沒有啊？就是我送給你的，因為挺糊了，我們可以送東西。烤焦啦！阿姐話佢個小米餅整得唔好，送一碗飯俾我。我揀咗鐵鍋燉大鵝，咁鵝肉呢就大概有10零件到啦，咁有唔少呢係啲頸啊、腳啊、翼尖啊咁樣，咁啊仲有啲呢個粉條啦，仲有好多薯仔嘅。咁阿姐就話呢，如果係喺店入邊點佢哋正價呢，咁係188蚊呢就有半隻鵝嘅。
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份量對於我哋嚟講呢，都已經好足夠食㗎啦。小米餅呢，就冇乜嘢味道嘅，有啲似食鬆糕咁樣，但係嗰個質感呢係好鬆軟㗎。個汁呢就好香濃、好惹味㗎嘛。咁啊，將個小米餅呢飲啲汁食，味道唔錯。薯仔呢就有啲粉，又有啲鎖，我覺得呢似呢個薯仔同蘿蔔嘅混合體啊。咁佢索晒啲汁呢，就真係好好食啊！鵝肉呢好厚嘅，呢隻真係大鵝嚟嘅，同埋呢佢係新鮮鵝嚟嘅喎，所以食落去呢嗰啲肉質呢好軟腍嘅，味道呢亦都係好好啊！我以為呢個係粉條啊，咁但係又見到透明喎，咁啊問下個店員啦，原來係土豆粉嚟嘅。啊！食落去呢，煙煙韌韌，哇！呢個更加吸晒所有汁嘅味道啦，所以呢個粉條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食啊！原來呢一兜呢係呢個粟米粥嚟嘅，佢就本身冇乜味道，所以嗰個榨菜呢就愛嚟加入去送呢個粟米粥嘅。哇！呢個餐啊，份量真係好多啊！哎呀，唔怪得知啲東北人咁高大咁大隻啦。出邊呢係有一個雪糕機嘅，係任食嘅。但係而家都差唔多3點鐘啦，佢哋下班啦，咁所以就冇得試啦。我哋呢啲南方人點食得晒啊？要打包走啊！地鐵沿路行過嚟都好多食肆啊！呢間貴州酸湯火鍋。呢間就係食烤肉嘅，呢間呢就係呢個重慶火鍋。隔離呢間呢係食烤肉嘅，見到佢呢係2024年嘅必吃榜。呢間呢都係食貴州嘅酸火鍋，見到佢18蚊包咁多樣嘢喎。嗱，呢度嘅裝修顯然係同頭先嗰間唔同啦，係非常之有煙火氣。好似大排檔咁樣，咁呢條街呢，嗰啲食肆呢，全部都好重口味嘅喎，咁所以呢，呢度都有一間涼茶鋪。行翻去車公廟地鐵站嘅 F 出口啊，呢度有個商場喎，係深鐵匯坊。呢度呢，好似入咗個時光隧道咁，打卡都幾靚㗎，入邊有夾公仔機。有便利店啦，幾間嘅食肆啦，咁呢度呢係寫字樓嗰個小商場嚟嘅，咁呢度嘅飲品類呢就比較多啦。咁頭先嗰條重口味食街呢就冇乜茶飲店，所以大家要飲茶飲呢就可以喺呢度買啦。咁呢度呢就一路係通返去地鐵站嘅 E 出口。大家喺片入邊呢，成日聽到啲咳聲呢，係巴黎仔㗎。巴黎仔呢，就已經17歲半啦，年紀大呢，條氣管都唔係幾好。尤其是而家天氣凍啦，佢飲啲水又更加凍，所以呢就咳得頻繁一啲，真係慘豬啊！但係出街就唔咳㗎咯喎。